嗨，到啦！喬家大院，呢個喬家大院門票超級貴，8幾蚊啊！唉，忍痛咁樣都要來都來了，先去看看唄。行啦行啦，入去睇睇啦，來都來啦，割一割肉啦。蛇年啊，2025啊！呢嚿嘢即係以前啲茶幫啦，唔使講啦，茶幫啊經過呢度。古代嘅一帶一路。咁撚大條通道嘅，間屋嚟咗，大院正屋啫。呢啲肯定以前新整，呢條咁樣嘅大道。一片。咁我開始一個間屋咯。中堂第2院，咁入嚟啦。呢度咁似訂單嗰啲啊，真係門檻咁高嘅。以前真係冇咩關節炎喎，嗰度啲人可能。家族嘅典範，呢度用木雕嚟復刻嘅。訂單呢卡啊，第4院啊，第4卡啊。嗱，佢點樣分咧？一入嚟第一卡家族啦，跟住係乜嘢？頭先係第2咧，跟住係第3咧，而家第4咧，咁啊嗱，第5、第6，最後咧就係個花園咧。其實呢個就係佢成個喬氏咧。個大院佈局，一人一卡。呢部馬車好似堅嘅喎，真係。呢部嘢應該係堅嘅，流傳咗家下，唔係話復刻嘅。以前就坐喺度啊嘛。嗱，呢一段咧就講阿慈禧當時8國聯軍嚟侵略，跟住咧慈禧咧就著草，一路著草咁樣經過山西，經過咩咧？就問呢度當地嗰啲有錢佬誒度水啊，肯定係咪啊？咁啊去到西安啊避一避，跟住後尾翻北京之後，8國聯軍冇侵入啦。翻北京之後咧，呢度嗰啲幫過去嗰啲有錢佬啊發達啦，咁啊重重有賞。咁啊當時呢度啲有錢佬咧都有贊助過清朝政府嘅。嗱，北洋水師李鴻章嗰陣時咧都嚟呢度問佢哋，即係你有啲資助噶嘛，係咪啊？呢段係講李鴻章嗰段。呢度應該係後花園嘅，係後花園嚟嘅。啊，個鏡頭影落去咧，山西咧都灰蒙蒙咁嘅，成日都唔知點解，可能以為個手機問題。呢度啲空氣質量有啲差，唔係
咁靚仔。咁啊頭先咧就睇咗一個堂，即係咁樣就呢兩個冇企睇啦，我覺得咁四堂一院啊！呢度有個堂，呢度係堂四堂一院，呢個係喬家大院嘅佈置圖。呢個係咪即係以前嘅當鋪？啲票號，哇，白銀啊，匯票啊，即係其實即係開銀行。呢度要藏喺下邊嘅，好似地窖咁樣。即係攞錢咧，攞張匯票嚟呢度咧就可以兌換銀兩㗎啦。喺古代係咪？呢個嗰啲咁嘅帳房咁啊，即係以前啲噼里啪啦嗰啲帳房計數，即係會計啊。行咗個室，卡都係咁上下咁樣，區別唔大嘅。一上咗鏡頭，差唔多，係個招牌唔同嘅。呢棟門應該係堅嘅喎，呢棟門似啊，真係呢棟門。呢棟門應該係堅嘅。呢間九龍燈啊，絕世之寶啊，應該係。佢話喺中國基本上就係得呢兩盞嘅啫，冇第三盞嘅。燈籠之中嘅九龍燈，用酸枝雕刻而成。啊！如果佢唔係複刻版咧，咁啊呢兩眼真係堅嘢嚟啦。九龍燈，人造公園仔啦，肯定係咪啦？啲大宅就要嘅啦。界百地，個池都結晒冰啦。嗱，呢嚿嘢幾好玩㗎。咁你企喺呢度咧，佢就知道幾多點嘅。呢啲古代嗰陣時，而家我哋係應該係屬於12月。咁我企喺呢度，一個影，你有冇交到太陽？頭先有個影，如果有個影咧，佢就啱啱點幾嘅。而家呢度係我係點幾，因為冇咗個太陽，睇唔到影。而家冇咩太陽，有啊佢就影一個影，日晷啊，古代嘅發明啊。呢個花園好似起得幾靚。阿喬家以前呢度肯定中過狀元，所以咧整咗個狀元亭喺度。呢度就喬家大院戲台，跟住就買嘢食，小食部。呢出咩？喬家大院，一路播住出去。咁就冇咯，景區出口咯。咁就散水啦，景點出口。咁其
睇下，知道佢呢度以前啲人啲歷史都好嘅，因為有喬家、有黃家、有李家，又好撚多呢啲咁嘅大院嘅，咁啊求其睇一個就知道晒其他嗰啲啦。咁啊簡單啲理解就係以前呢度有個有錢佬、有錢家族啦，咁啦，係咪啦？啊，咁啊起咗好多樓，咁啊講下佢嗰啲一生嘅傳奇啦、自傳啦，咁啦，啊不過咧就100幾蚊門票啊，真係唔係唔值，講真嗰句，唉，2條友幾嚿水係咪啦？喺度買成10斤羊肉啊！係咁啊，拜拜。嚟到啦，嚟到呢度又食碗麵啦，10蚊雞碗，咁啊真係幾抵嘅，係咪啦？景區喎，門口喎，係嘛？收你10蚊，抵俾啦，算啦。我呢度食啲麵咧唔夠，免費加10蚊雞板正就係啦。哎呀！屌佢個閪一辣到我，交頭收，都係咁啲麵，冇咩大變化，亦冇咩驚喜，符合呢度地區。